間生活超市咧就喺我哋大華悅庭嘅後邊嘅，咁佢到時候咧你要從側門出嚟嘅，就可以去到。依家呢個位置係幾近咧？離我哋大華悅庭就係100米唔到嘅位置。嗱，可以放大俾大家睇睇呢一座樓。嗰度就係我哋大華悅庭嘅藍色封頂嗰個位置。嗰個位置見唔見到？係啦，嗰邊咧就係大華悅庭嘅呢個位置，轉入嚟就係㗎啦嚇。行過嚟嘅話，大概200米左右嘅。係啊，行路都行得到嘅。咁我哋咧可以睇到依家咧晚上時分啱好係差唔即係落班時間6點鐘左右，可以睇到呢個街鋪咧就已經全部都係開晒咗啦嚇。咁有咩嘢食咧？木瓜雞啦、香辣蝦啦、雞煲王啦嚇，買藥嘅藥房啦，全部都喺周邊呢200米左右嘅。便利店啦，呢啲食燒烤嘅幾多啊？呢度可以睇整頭髮嘅中醫館啊，呢啲都有嘅。甲魚雞煲呢條街咧，其實都好多嘢食，好多食肆嘅呢個周邊。有個柴火鴨、柴火雞。係啊，而且咧呢個附近仲有間農莊嘅，我哋陣間同大家兜過去睇睇嚇。咁呢個位置其實除咗我哋嘅大潤發咧，仲有另外一間商場咧，就係前面呢間最佳號購物廣場。紅井市場就喺呢個口入去㗎啦。整手機嘅呢度都有，咁咧就唔使走去話去深圳啊咁遠啦。呢個商場咧，佢就可以入去1層、2層有2層嘅嚇。2樓咧就係我哋嘅入口。係啦，同埋有賣衫嘅，1樓咧亦都有嚇。呢個商場喺我哋算啦，呢個商場咧我哋俾大家睇睇啦，大概即係知道呢度有咩。1個燈口過嚟呢度又係一間好友多購物廣場。呢間好友多咧又係好大間嘅一個購物廣場，我放大俾大家睇睇。啱先放大過。係啦，呢間廣場咧入邊都好大下嘅呢個規模嚇。Hello， 大家好，我係華迪啊。今日咧就諗住嚟同大家嚟拍翻期咧關於我哋大華悅庭嘅一啲周邊嘅配套啦嚇。咁咧之前我哋同大家嚟介紹咗我哋嘅一個大潤發啦，咁從旁邊呢條路咧就行路都行得去嘅嚇。有啲朋友仔咧睇過我哋啲視頻之後咧，就會問我哋話好好奇，你哋喺視頻當中或者好多 agent 喺視頻當中會介紹到嘅周邊話有市場啊、有街市啊呢啲到底喺邊度咧？點解唔見有人介紹過咧？所以咧我哋今期咧就應翻各位粉絲朋友嘅一個要求需求啦咁幫大家去出翻一期視頻同大家去介紹一下大華悅庭周邊嘅一啲生活配套啦其實咧我哋都熟悉呢個周邊嘅，所以咧其實我哋係知道呢個周邊咧係比較豐富嘅一啲生活配套啦，啲街鋪啦係可以供到大家平時出嚟消費生活所需係冇問題嘅但係咧具體係點樣行咧今期節目就話大家知嘅。咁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大華悅庭嘅營銷中心出邊啦。今期節目咧我就會揸部電雞仔就同大家嚟兜一兜，因為咧周邊個佢啲食肆街鋪等等嘅咧，其實真係好多嘅。但係咧，之前可能真係行路過去都係只係拍個大潤發行路你冇辦法咁多嘢全部都展示俾大家睇嘅亦都同大家講翻加下呢一個大華悅庭咧，就加推咗呢一個101方係7座7號樓嘅一個101方就新加推出嚟啦，終於又有貨啦。中意佢嘅一個101方嘅橫廳4房呢個戶型嘅朋友仔咧，又可以留意翻，可以準備上車啦。做緊嘅係咩政策咧？就2萬蚊嘅一個訂金就可以上車，可以認籌啦依家。然後咧就有送埋我哋嘅一個11件家電大禮包啦，以及咧呢個70年嘅產權車位啦。價單咧就係1口價嘅10400蚊上下樓層咧就唔限定，可以任揀嘅好啦，以上咧就係佢依家新加推嘅一個情況啦。當然你如果係中意呢個細單位包括咗75啦、86嘅啦依家都仲係有嘅。而且佢咧有啲一個特價單位最低去到咧9字頭就可以上到車啦，大概咧9900蚊咁上下咧就可以上到我哋嘅一個攞到嘅細單位翻嚟噶啦。好啦，廢話唔多講，今期咧就同大家一齊嚟睇睇佢啲周邊嘅一個配套。揸電雞之前咧就一定要戴翻個頭盔啦，出嚟威之前我同大家咧拍視頻都講過好多次啦。如果大家喺呢一邊大陸咧想要生活方便如果係買翻部自己嘅一個電單車喺呢度咧，你都係最好咧自己要即係平時出入要戴翻個頭盔啦，安全第一。第二個你都要係應呢個阿 Sir 嘅要求啦同埋咧，大家可能都會話諗喺呢邊買呢個電雞到底買邊啲合適啦。我依家呢部咧點解係咁細嘅咧？
就係呢啲摺疊嘅，咁我諗住方便咧摺埋起身放喺我哋呢一個車後箱。其實我仲有部大嘅，咁啊如果平時自己出入喺屋苑出去嘅咧，你可以搞部大大地嘅，咁啊搭人又方便，買餸啊車嘢又方便嘅。如果你中意方便細細地嘅咧，我呢種嘅都可以參考下嘅。咁我就多翻過嚟啦。個位置係點走咧？營銷中心呢邊都係屋苑門口出嚟啦到時屋苑門口大門口比呢度仲近嘅隔離噶喎咁咧而家咧呢個位置咧，我哋就參考下出嚟咧，就向翻呢個右手邊嘅右後方呢條路行出嚟就係噶啦。咁咧就講實話啦，咁啊大華悅庭周邊目前呢啲咁個環境咧就真係唔算係一個優勢嚟㗎。講我之前拍視頻都講咗好多次啦我拍視頻啲風格都係咁嘅，比較真實啦。話你哋知，即係呢個周邊咧真係就係民房啦比較多啦咁咧個環境就唔算話好靚仔嘅啫。咁啊到時大門口係咩咧？開喺呢邊。係啦，向呢個位置嘅大門口到時。係啦，咁啊呢個7座咧亦都俾大家睇一睇就係依家我褪翻後少少啦。呢一座咧就係8座，咁佢前面嗰座咧就係7座嚟嘅。係啦，咁啊呢一邊到時會有呢一笪地空地，後邊呢度呢笪地空地咧係啦，有個2期喺呢一度嘅。咁啊佢我上一期視頻咧介紹呢一個101方7座嘅101方咧都講到啦，佢嘅到時望嘅咧露台方向係望呢邊2期嘅花園嘅。咁係啦，仲之上期有啲漏咗同大家講咧，今期都會有個公寓嘅。係啊，同大家補充翻下啦，就係佢前面會有一個公寓，咁啊18層之下。大概18樓、19樓之下咧，佢嗰座都會有啲遮擋，係會有啲遮擋。咁你如果係要即係想高過佢落望靚啲咧，就揀翻高樓層啦。不過咧就肯定有限嘅啦，總共得24套嘅高樓層，唔係24層可以揀啊嘛。呢個因為總共係25樓，但係咧佢除去咗下邊架空層咧，佢就總共101方呢條腿就只有24套可以去俾大家選擇。咁你如果要揀高少少咧，基本上都20樓以上就靚啲咁咧就得翻幾套，所以就係話點解手快有就手慢冇啦咁如果你話覺得樓層唔係咁重要，我只係中意呢隻戶型同埋呢個地段咧，咁就低少少都冇所謂嘅咁呢度過嚟，其實咧去呢個我哋上述講到嘅話，佢附近嘅呢個街市佢個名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塘井市場，喺咩位置咧？到啦，大潤發咧係向前繼續行嘅，咁300幾米就到嘅。但係咧，其實我哋呢個市場咧就轉過嚟，從呢一個好而家百貨呢個路口呢個位置轉入嚟就係噶啦行過嚟嘅話，大概200米左右嘅。係啊，行路都行得到嘅。咁我哋咧可以睇到依家咧晚上時分啱好係即係落班時間6點鐘左右，可以睇到呢個街鋪咧就已經全部都係開晒咗啦咁有咩嘢食咧？木瓜雞啦、香辣蝦啦、雞煲王啦買藥嘅藥房啦，全部都喺周邊呢200米左右嘅。便利店啦，呢啲食燒烤嘅幾多啊？呢度可以睇整頭髮嘅中醫館啊，呢啲都有嘅。甲魚雞煲呢條街咧，其實都好多嘢食，好多食肆嘅呢個周邊。有個柴火鴨、柴火雞。係啊，而且咧呢個附近仲有間農莊嘅，我哋陣間同大家兜兜過去睇睇咁呢個位置其實除咗我哋嘅大潤發咧，仲有另外一間商場咧，就係前面呢間聚佳號購物廣場。塘井市場就喺呢個口入去㗎啦。個市場咧就喺呢個位置嘅，冇幾遠嘅啫。呢個路口一入嚟轉一轉翻俾大家睇下，幾廿米嘅咋，行過嚟就係嘅呢個位置咁轉入去，我哋同大家睇睇呢個市場啦。今日開呢台電單車真係，我喺後邊好矮啊，所以我有手舉得好。呢度咧有間衞生站嘅，呢個衞生站咧可以解決下啲咩咧？譬如有肩頸痛啦，有啲感冒發燒啦，可以你呢度睇下嘅。呢度轉入嚟咧就係佢個市場啦。咁呢個市場咧話大就唔算好大，話細都唔係好細。我停部車喺邊上先，同大家大概咁樣轉一轉啦。不過今日咧我就唔係買餸噶啦，因為講真，我住喺淡水嘅，我就冇可能走過嚟呢度買餸嘅。不過咧就同大家嚟睇睇佢嘅一個市場，佢有咩供應啦都方便之後大家喺度生活嘅。咁呢度咧就肉蔬菜啊、雞蛋啊呢啲都基本上冇乜問題，都可以保障得到噶啦咁呢都因為嚟市場買餸有個咩優勢咧？就係啲肉啊、菜啊新鮮好多，好過你去超市買咧，有時候可能就
超市嘅話，佢有啲係隔夜打包都有噶嘛。咁呢度新鮮嘅嗱，乜蔬菜啊，全部都係有，包括咗我哋嘅呢啲湯料啊，咁調味料啊等等嘅。咁嗰邊咧睇到其實有啲檔口咧就冇開咧，原因係咩咧？係因為依家佢呢一邊到晚上嘅時間啦，咁早上咧有好多係賣到差唔多中午嘅時間咧就已經賣晒提前收檔噶啦咁有啲人咧佢就專門做咩時間咧？就做夜市。夜市咧就係挨晚嘅時候咧，大家落咗班啦，過嚟就買下餸翻嚟煮飯咁嘅。嗱，咁呢度咧就有燒臘仲有燒臘。咁平時如果我哋中意食燒臘嘅朋友仔咧，都係可以喺度去買嘅檔口唔算話好多，但係保障我哋基礎嘅買餸嘅需求咧都滿足到包括咗啦，豬肉檔咧就有3、5檔啦。呢邊咧就有啲賣雞鵝鴨嘅，即係我哋講嘅三鳥咁仲有賣魚嘅魚啊、海鮮啊、水產啊呢啲全部都喺呢邊有噶啦。呢個市場就唔算好大，不過喺我講真咧，我就覺得佢比起翻淡水嗰邊比如我哋之前介紹過嘅嗰啲亞窯坑市場呢啲咧，就真係大翻咗唔少嘅，檔口多咗啲嘅。咁呢邊出嚟咧，就仲有啲賣糧油嘅你買米啊呢啲咧買翻去咧都可以喺度買。當然你如果唔係咁經常煮飯自己整嘅咧，就冇必要買咁大包買啲去超市買啲散裝就得噶啦。咁同埋啲要用到啲咩調味料啊、油啊都可以喺度買。係啊。咁呢邊仲有一圈嘅都有。如果唔中意行街市咧，就可以去翻我哋個大潤發超市，或者就隔離嗰個啦，隔離嗰個最佳豪購物廣場咯。咁呢度入去通過呢度穿過去睇到後邊仲有㗎後邊嗰度都仲有㗎入邊可以。其實唔止呢度嘅，不過咧就即係大概咁同大家轉一轉啫。咁基本上咧，因為之前好多人就話，成日都聽你哋講話周邊咁方便，咁多檔口啊，咁多市場啊，但係點解就冇人拍過咧？冇人講過，冇人俾我哋睇過咧咁其實即係今日最真實咁呈現俾大家睇啦，呢啲資訊其實真係咁近嘅。咁我哋開翻部電動車，同大家再兜兜其他嘅周邊啲街鋪反正咧，我哋拍片嘅風格咧就係夠接地氣反正就係最真實咁，咩都拍俾你睇。咁人咧就始終都係離不離都係呢個一日三餐呢啲生活嘅嘢嘅。咁所以咧，我覺得我哋嘅定位就係一個接地氣嘅生活博主啦。唔單止係賣樓係一方面啦，但係呢啲我覺得呢啲周邊資訊好重要嘅，都係要拍俾大家睇嘅。咁呢邊咧轉過嚟就係我哋嗰個購物廣場。呢度有藥店、藥房比較多嘅一啲生活所需嘅。呢個戶上阿姨咧就係賣奶茶啦，呢啲整手機嘅呢度都有。咁咧就唔使走去話去深圳咁遠啦。呢個商場咧，佢就可以入去1層、2層有2層嘅2樓咧就係係我哋嘅係啦。同埋有賣衫嘅，1樓咧亦都有我哋你需要用到嘅日常生活用品包括咗我哋嘅沐浴嘅咩毛巾等等同埋你要買飲料買啲嘢零食呢啲全部都可以喺度買到啦。包括咗你要應急買條講難聽啲買條底褲呢度都買到嘅我哋就唔入去啦，我哋就同大家再嚟轉下周邊嘅一個情況。唔係嘅話，如果入去轉一轉兜兜呢個超市咧，咁條片嘅時間都幾長又旁邊呢度咧就有間係食呢個炸雞漢堡嘅有蒸飯都有呢間嘢。咁呢度咧就有水果店啦，賣水果啦出翻嚟咧又有啲咁樣嘅。藥店咧，而家大嘅咧你想話你覺得啲細藥店唔穩陣咧，你買呢個跟住呢個南北藥行連鎖嘅，咁呢一間藥店咧都 OK 嘅，即係買啲常備藥品包括咗啲外傷嘅一啲醫療藥品啦同埋咧啲傷風感冒嘅一啲藥品啦，平時放下望門口冇乜問題嘅。呢度過嚟咧。
呢個係咩咧？篤桌球嘅，咁我哋嘅講嘅台球嚇。趙一鳴係啦，零食。趙一鳴零食。同埋呢邊依間就冇開，平時開咗嘅話都可以過嚟食嘅，係咪砂鍋粥？啲大排檔好多呢啲咁嘅店。嗱呢度咧一條街就好多呢啲街鋪啊，開就係做呢啲宵夜，專門做宵夜嘅。日頭係唔開嘅喎嚇，即係晏晝臨深嘅時候係唔開嘅，佢係到挨晚啦就開始開啦。因為呢啲主要係做宵夜嘅嚇。咁咧呢一邊亦都有嚇，呢邊仲有嘅，我同大家睇睇嚇。咁啊，之前有位朋友仔咧，亦都喺我視頻下邊咧問咗我話呢一附近個治安點樣嚇？咁我咪覆咗佢嘅。呢個附近幾百米就係我哋嘅一個派出所嚇。嗱，咁我同你講下啦，派出所咧就喺呢個位置啦。啊，咁咧所以大家亦唔使太擔心呢個治安嘅問題，因為有咩事咧，一個電話 call 咧嚇，附近呢個民警好近，就200-300米，第一時間出警好快過嚟嘅，所以呢個治安問題大家都唔需要過分擔心嘅。雖然話呢度周邊咧確實係工廠係多啲㗎嚇，呢個真係無可避免嘅，亦都唔需要同你隱瞞咩嘢嘅。呢度就係佢現實嘅情況。但係咧，因為一個咁佢個治安點呢個周邊係比較多。第二個啦，因為依家早就唔同大陸嘅10幾20年前嘅一個治安情況㗎啦。其實依家咧，你如果唔係一啲非常之隔涉嘅地方咧，其實都唔會話有太大嘅一個治安問題。而且呢度係基本上挨住有深圳嘅地方啦嚇，呢啲地方唔敢輕易亂嚟嘅。呢啲地方因為有咩事嘅話，好大鑊噶嘛。好啦，咁啊睇翻呢邊嗱，咁呢一邊咧，呢條食街咧就係我哋之前亦都有介紹過嘅，晚上出嚟係大潤發旁邊嘅呢條食街嚇，亦都叫做我哋嘅大潤發美食街。嗱，咁呢一邊咧，亦都轉翻嚟，繼續同大家睇下啦。呢條街市出邊非常之多嘅零食有名咧，又係買零食嘅。惠州呢邊咧，其實咩都唔多，零食店係特別多，好多人中意食零食嘅。嗱，咁呢一條主街咧係咩咧？就係我哋翻出嚟去我哋嘅百欣工廠嗰邊，百欣廠嘅嗰條主路啦。咁呢條一路過去咧，亦都有好多食肆街鋪嘅。嗱，而家大家從視頻都可以睇到晚上咧着晒燈嘅，好墟冚嘅。咁咧嗰邊亦都有間瑞幸咖啡，咁就中意飲瑞幸嘅朋友仔咧都可以去嗰邊去買到嘅。嗱，咁我哋就向右手邊轉過嚟睇下呢一邊嘅。咁呢一邊有咩咧？嗱，咁啊有整電腦嘅、洗頭嘅、賣衫嘅、賣眼鏡嘅、配眼鏡嘅。嗱，基本上呢啲全部都有，即係話點講咧？因為呢啲地方全部都係離我哋呢個大話月亭咧嚇，都係呢個講緊嘅200-300米周邊嘅一個範圍嘅。咁你再行出嚟少少，行遠少少，嗱，咁我打你400-500米咯。基本上咧，呢一個500米之內嘅範圍咧，你嘅生活所需嘅呢啲配套咧，好齊全，好多選擇㗎啦。甚至我講句難聽啲嚇，即係因為我哋都有業主買咗萬悅花園啦嚇，咁有啲人會同我哋攞嚟對比話萬悅花園同呢個大華月亭兩個點樣好，邊個好啊嚇。其實咧，我覺得就冇話邊個更加好或者邊個更加差嘅，各有各優勢嘅。其實大華月亭咧，講真，佢嘅周邊嘅環境嚇，同埋咧佢啲望嘅景觀咧，佢係冇萬悅花園咁靚仔咁優勢，但係咧生活配套方面咧，同埋我哋嘅到呢個地鐵站啊，呢個交通嘅方面咧，就真係大華月亭更優勢啲。嗱，地鐵方面咧，佢有2個地鐵站可以選擇，都係10分鐘都唔到嘅一個距離，巴士得到嘅。咁生活方面咧萬悅花園嘅話，就只要係出翻去木雲左岸中間夾住嗰條路向前行咧，就有一條路過去都係啲食街嘅。咁但係咧就唔似大華月亭呢邊咁樣。大華月亭呢一邊咧，一出嚟周邊500米全部到處都係食街，到處都係呢啲街鋪啊。咁咧你就生活就好便利，你可以餐換住唔同嘅口味去食，換住唔同嘅一啲食肆去試下。甚至咧你可以做下探店，發掘下呢邊有咩係食得推薦啊，咁啊同大家分享翻都冇問題嘅。畢竟咧，其實我哋大華月亭呢個屋苑咧，亦都係8-9成嘅香港人業主選擇啦。咁好多香港人中意喺呢度嘅。咁咧大家平時都係同聲同氣啦，咁亦都係街坊街里咁計啦嚇。大家香港人一場，
做鄰居，咁平時都可以互相分享下呢個周邊係有咩嘢咧係值得去嘗試嘅，咁都可以㗎嚇。可以睇到呢度咧，亦都係有好多唔同嘅食飯啊，同埋呢啲咁個生活超市啦。嗱，呢度又係生活超市。呢間生活超市咧，就喺我哋大話悅庭嘅後邊嘅。咁佢到時候咧，你要從側門出嚟嘅，就可以去到。依家呢個位置係幾近咧？離我哋大話悅庭就係100米唔到嘅位置。嗱，可以放大俾大家睇睇呢一座樓。嗰度就係我哋大話悅庭嘅藍色封頂嗰個位置。嗰個位置見唔見到？係啦，嗰邊咧就係大話悅庭嘅，只不過咧呢度係佢嘅後邊嗰個位置嚟嘅。咁咧要等佢整好咗屋苑咧，要從側門出嚟先嚟到呢個位置。唔係嘅話，你就好似我哋依家咁樣咧，就只能夠從前門兜過嚟兜圈過嚟嘅。不過咧，其實都唔緊要嘅，因為你大話悅庭你交收最快，咁你依家呢一期包括咗1座、2座啦，同埋依家7座推出嚟嘅咧，都係出年25年嘅年底交付啊嘛。咁佢有機會提前嘅，去到可能提前2-3個月啦。咁但係咧，暫時都未有咁快交收。其實你而家呢啲嘢講真，你話覺得佢點樣未開個門啊唔方便，都冇咩必要。同埋你話周邊佢自己樓下啲食肆啊呢啲咩未開，冇咩必要擔心呢啲嘢。因為講實話，你而家人都未住入嚟，都未交樓，邊可能會有開呢啲店鋪咧？係咪啊？好真實嘅一個問題。俾你換著係你做老細，你都唔會去開啦。而且佢嗰度依家樓下啲商鋪係未整啊嘛。咁到時你交收咗啦，咁就會做呢啲商鋪嘅招商啦，咁樣慢慢咧有人住啊，咁亦呢個街鋪啊，亦都同埋底下啲商鋪啊都會開起身嘅，因為有人消費佢先至會有人去開啊嘛。呢個係好正常嘅一個邏輯嚟嘅，所以亦都即係話唔需要過分擔心呢啲咁嘅問題。就算打句萬一下，一萬個萬一呢個大話悅庭樓下啲商業自己自有嘅一啲底商開唔起身，最壞嘅情況開唔起身，或者我要過2年先開得起身，你都唔需要擔心，因為行出嚟200-300米就已經大把選擇任你揀啦。你所以真係唔需要擔心呢個問題嘅。嗱，咁我啱先前面講到嘅呢一個附近咪有間農莊嘅，嗱就係呢度啦。呢一個咧係食呢個中山脆肉鯇嘅呢一個廚嫂當家嚇。咁咧轉個揾個時間咧，我哋都會過嚟拍翻期節目下，同大家嚟探一探呢一間店咧好唔好食嚇。我之前咧就一直都知道呢間店喺度嘅，不過就未嚟呢度食過嚇。揾個時間咧，我過嚟同大家探一探呢一間店，咁咧出翻期呢一個美食節目啦，同大家順便亦都係測評翻我哋呢一個大話悅庭周邊嘅啲美食情況嘅嚇。係啦，咁再往前走係咩咧？再往前走就係出翻去到我哋嘅呢一條秋寶路。秋寶路係咩路咧？就係嗰個我哋出翻即係個巴士啊 M136啊，去翻深圳啊嗰條，去翻呢個我哋嘅坑子地鐵站嗰條路啦嚇。其實就係咁近嘅，全部都係喺周邊幾百米嘅範圍嘅啫。呢啲只不過咧，我哋而家咁樣轉下就喺周邊兜下轉嚟轉去咁解嘅啫啊。嗱，咁一路出嚟咧，呢條街都係有好多嘅啲街鋪開到啦。咁而且晚上依家係呢個啱落班嘅一個時間啦嚇，咁可以睇到，其實咧都係比較車來車往嘅。咁如果天氣好啲啊，你平時出嚟咧，呢度人氣亦都係比較旺嘅。咁今日啱落咗少少雨啦嚇，嗱可以睇到啦。咁基本上早餐就同埋咧，包括咗正餐啊，我哋嘅食飯嘅食粉麵粥嘅。全部都有嘅，食肆嘅一啲種類咧係比較齊全嘅。咁呢啲衞生站咧周邊就已經好多個噶啦嚇。我啱先都已經介紹過啦嚇，咁有3-5個，呢度又有一路過咧。基本上你呢啲咁個細嘅藥店啊、衞生站啊，保障一個日常嘅頭暈身慶嘅啲治療咧唔成問題嘅嚇。咁大嘅醫院咧，咪去翻我哋嗰個二甲嘅呢個白石醫院咯，或者咧去翻我哋嘅一個深圳嗰邊嘅坪山中心醫院啦，都 OK 嘅。嗱，咁對面咧好近嘅咧，又係一個紅綠燈。如果我哋從大話悅庭出邊嗰個嗰個客運站，白石客運站，即係我哋講嘅公交總站嗰位置咧出嚟咧，一個燈口過嚟呢度又係一間好友多購物廣場。呢間好友多咧又係好大間嘅一個購物廣場，我放大俾大家睇睇。啱先放大過。係啦，呢間廣場咧入邊都好大下嘅呢個規模嚇。咁其實咧，你真係話你如果你願意行一行下，或者搭一個站嘅巴士，或者
我哋如果自己住咗喺度之後咧，買部呢個電雞嚇，咁咧喺保證自己安全嘅情況下，開電雞過嚟咧嚇，都係咁樣幾百米嘅距離咧，就好多商場、好多呢啲咁嘅超市咧，供大家選擇嘅。呢一個大華御庭周邊咧，真係個生活配套唔使講，非常之方便，非常之方便嘅嚇。呢個唔係話我同佢打廣告啦，真係有眼所見嘅，而且呢啲嘢全部係現成㗎嚇。嗱，咁啊對面呢度呢一個咧就係喺我哋嗰個營銷中心，可能講沙盤嘅時候咧，亦都好多 agent 啦，包括我都有講過嘅呢一個我行過嚟俾大家睇睇啦。我哋嗰個商場啊，嗰個叫紅宇百貨啊，係啦。咁啊呢個紅宇百貨入邊咧，就除咗有商場啦，就仲有咩咧？就有上面有啲棋牌室啦、桌球室啦。咁我哋放大下俾大家睇睇，大概仲有咩咧？有沐足。即係我哋講嘅按摩揼骨嘅地方啊！呢啲嘢咧，全部都係喺呢一度周邊嘅幾百米嘅範圍嘅。好啦，咁啊再入邊應該睇唔清，因為好多樹。因為隔咗個馬路啊嘛，咁啊喺前面有紅綠燈路口可以過到去嘅，其實。然後呢一邊嘅話，亦都有間食湘菜嘅。係啊，嗱咁啊中意食辣嘅朋友可以嚟試試。因為我哋之前有朋友咧買咗喺萬源花園啊，咁佢哋咧就亦都好中意食呢個湘菜。去坑子附近咧。佢哋係可以接受到食辣嘅，咁香港人咧要睇翻你自己接唔接受到食辣。其實咧佢可以你可以同佢講咧，唔好加咁多辣。係啊，其實湘菜你如果唔係啲好似話咩嗰啲剁椒魚頭啊，我記得可以即係推薦俾大家啦。呢個係比較好食嘅一個菜式啦，湘菜裏邊不過咧就辣啲嘅。咁其他咧，比如咩小炒黃牛肉啊，或者有啲用你睇上去好似好辣嘅，即係佢係放啲好多紅辣椒乾啦。睇起身好似辣椒仲多過肉啦，但係咧嗰啲其實啲乾辣椒係唔辣嘅，唔點辣嘅。基本上咧，我哋廣東人都可以接受得到。咁香港人咧要睇翻，如果你唔點咁多汁，佢就係啦，或者你覺得可以試一試嚇，話唔係你咧覺得自己都可以接受得到嘅呢個辣度之後咧，我哋應間喺嗰邊兜掉個頭翻嚟話俾大家知個公交站喺邊度，然後咧再兜翻埋呢邊過嚟俾你睇睇呢個商場。冇問題。嗱咁啊，繼續向前啦，向前出發嚇。咁我哋呢期睇下呢個視頻幾長啦，25分鐘，25分鐘啊。咁啊，今期咧就真係最真實拍俾大家睇。咁如果係感興趣嘅朋友仔咧，希望可以俾少少耐心咧睇埋佢啦。嗱，咁我哋啱先講到買電動車咧，就推薦大家雅迪大品牌。係啦，選呢啲大品牌啦。雖然話咧，之前喺大華對面都出嚟呢個百石下運站對面咧有間小刀啦嚇。不過咧，我建議大家選擇時咧，都係盡量選翻啲大牌少少。小刀個品牌唔係話唔大牌嘅，佢係屬於嗰種中端品牌啦嚇，小眾少少嘅。咁跑外賣嘅朋友仔咧就比較多人選嗰種小刀啦，因為點解咧？佢嘅改裝潛力比較大，可以改到好快，可以成台摩托車咁嘅。但係咧，安全第一，我建議大家都係選翻啲大品牌啦，安全，然後咧有限速嘅嚇。國內係啦，9號呢一個亦都係比較大嘅一個品牌嚟嘅。不過咧就主要做嘅係咩咧？依家年輕人嘅一啲市場嚇，因為佢嘅設計係比較時髦少少嘅。嗱咁啊，我哋唔使過去啦，同大家講下啦。嗱，呢個巴士 M136喺咩位置？對面呢個嘉潤生鮮超市呢個位置門口就係啦。佢嗰個站點咧而家叫做金輝學校嘅嚇，佢個站牌個位置叫做金輝學校嘅。咁啊，大華御庭嗰個公交公交總站個位置路口咧紅綠燈，一行過嚟向前行大概。就記住呢個嘉潤生鮮超市。係啦。咁平時行出嚟呢度買嘢都 OK。唔係話好遠嘅，行出嚟喺個紅綠燈個路口行過嚟呢度100-200米啦。不過咧，你話加埋屋苑行過嚟咧，係都有300-500米咁個距離嘅。咁就要睇。嗱，講實話真係。你話想喺屋苑門口就上車咧，呢個站點暫時就真係未係嘅。咁我哋都同大華發展商嗰邊咧提過建議下，話叫佢哋到時咧都喺屋苑門口咧增設翻一個呢個巴士站，將呢條路線下拉一個站點咧，翻入到我哋嘅屋苑門口。酒店啊，水療啊，彩爾啊。嗱呢度咧係希雅圖花園酒店。而且呢個酒店睇身都幾新淨下嘅 ，OK 嘅。如果有朋友之後過嚟嘅話咧，就可以過嚟呢邊住啦。係啊，咁你如果買咗屋咧101嘅話，咁應該都夠地方住。應該夠嘅。咁如果你買咗細單位咯喎，咁你話唔夠地方俾佢住，或者呢屋苑你話覺得即係有朋友仔你入伙嚇，咁你入伙，你朋友仔過嚟同你比較多人嘅話咧，咁係啦，
可能有幾家人啊或者親戚啊咁樣一齊過嚟咧，咁你咪可以叫佢喺呢啲酒店度住咯。呢度有會所，係啦，呢個星時會所，星時空會所，又係一間可以按摩揼骨啊、沐足嘅地方。呢度又有間賣電動車嘅愛瑪。嗱，咁啊呢個大品牌。愛瑪同埋呢個台令咧都係一個大品牌嚇，咁都大家都可以放心選擇嘅。同埋亞迪呢度又有啦。咁啊呢個位置有幾遠咧？其實離我哋大華悅庭唔係好遠，我哋向前兜翻去，轉個彎咧就係翻大華悅庭噶啦嚇。嗱，我哋向前開翻去，前面呢個紅綠燈就係大華悅庭嘅呢個路口啦，就係咁近嘅啫。咁啊，只不過我哋而家冇開好快，因為同大家因為一路睇慢慢睇咁解啊。嗱，咁啊呢邊咧轉翻過嚟就係大華悅庭嘅呢個巴士站。呢個巴士站咧係佢入邊嘅路線咧係 168B。咁呢個 168B 咧係坐翻去我哋嘅沙田站嘅嚇。咁啊之前咧哇好嘈，好多晚上好多車啊依家。咁咧可能之前拍片好多人都冇點提過嚇，冇點提過呢個入邊咩 M136嘅問題啦，可能會有少少對大家誤導啦。可能話點解 M136唔係喺呢度嘅？有啲朋友仔嚟過就知道噶嘛嚇。咁啊其實 M136嘅上車點係喺我哋啱先講嗰個生鮮超市嘉陽生鮮超市門口嗰個位置嘅嚇，叫做金輝學校站。咁咧，如果你喺坑子坐翻嚟嚇，就喺我哋嘅呢個巴士站門口呢個紅綠燈嘅位置落車嘅，就係真係喺班屋苑門口呢個附近落車噶啦，就唔係好遠嘅。但係咧，你如果嚟呢度搭車咧，就係去翻沙田站，係坐我哋嘅 168B 嚇，咁啊千祈唔好誤導咗嚇。咁啊呢個咧就係佢以上兩條去地鐵站嘅一個路線嘅情況嚟嘅嚇。咁啊轉呢一圈咧嚇，都同大家即係好詳細咁轉咗下周邊有啲咩食肆啊，有啲咩街鋪啊，有咩超市啊，可以供大家平時去生活選擇啦。咁大家相信咧，亦都可以對呢個周邊嘅配套咧有一個更深嘅了解啦。咁啊，同埋咧，我今期視頻亦都同大家去真實咁分享翻咗呢一個周邊嘅一啲環境情況啦。即係就如我之前喺視頻所講嚇，真係佢咧周邊民房係比較多嚇，呢一個係佢嘅一個缺點嚟㗎。咁我講視頻亦都係每一次都同大家講好詳細啦，呢啲嘢就唔多贅述啦嚇。基本上佢最真實嘅情況就係咁嘅。如果你話要確定要買呢個大華悅庭咧嚇，我勸你真係咧，首先你內心你要接受得到佢嘅呢個周邊嘅環境問題嚇，佢真係唔係話咁靚仔嘅一個環境嘅。但係咧，勝在係咩咧？買喺呢一度嚇，佢俾你最好嘅一樣嘢就係10分鐘雙地鐵口嚇，去翻我哋嘅坑子附近咧就係享用深圳嘅配套啦，深圳嘅商圈啦，而且咧巴士實際上我17個咧就係7-8分鐘嘅車程嘅啫嚇。咁你遇上高峰，你當15分鐘之內，全部塞車時間計埋15分鐘之內都去到噶啦嚇。咁咧就周邊呢啲生活配套咧又係成熟過啦。包括咗喺同樣嘅片區，木運左岸萬業花園同佢對比咧，生活嘅配套係唔夠佢成熟，唔夠佢豐富噶嚇，呢樣係實話噶。咁如果你話同樣喺度都同萬業花園打翻個廣告仔啦嚇。如果你話中意呢個靚嘅景觀嗱，我中意望河景嘅，中意望開揚嘅城市景啦，咁我哋就睇翻呢個萬業花園嚇。咁啊超高層咧，嗰邊望河景、望開揚城市景真係好靚嚇，包括咗夜晚嘅夜景，我哋去實探、去夜探都拍過條片俾大家睇嘅嚇。咁啊感興趣嘅話，我哋都放翻條片、放條 link 喺下邊俾大家睇睇。咁咧包括咗你睇周邊呢幾個屋苑，或者你睇翻林森片區2線林森嘅地方咧嚇。你如果有感興趣嘅，揾到華啲嚟嚇，我都同你可以一咁去睇埋，唔單止睇樓啦，同埋睇埋周邊嘅配套啦、環境啦，最真實嘅有咩嘢咧？我呢啲資訊我都會1、5、10同你講清講楚，令你咧之後買樓喺呢一度咧唔會話迷懵咁樣嘅嚇。咁咧同埋揾我哋去睇樓咧，都會有呢一個專車接送嘅，而且係免費嘅，同埋睇樓亦都唔收團購費啊。好啦，咁再重複下佢呢一個價單情況啦。咁依家咧大華悅庭嚇，如果你選細單位咧，75或者86呢啲細單位咧嚇，都係有呢一個比較平嘅9字頭，最低9字頭就可以上車嘅。咁而家選呢個101大橫廳咧，就係我哋7座加推㗎啦。咁咧就係一口價10,400蚊嚇，都係精裝修交付嘅。然後咧就有送埋呢個家電禮包啦。同埋咧就有送埋呢一個70年產權嘅車位啦。咁如果揾到我哋去買樓咧，仲有額外嘅一啲
我哋港灣家俾到粉絲朋友們嘅一啲優惠嚇，去俾到大家嘅。咁如果你睇萬悅花園個情況，我都同大家講講啦。咁啊，萬悅花園嗰邊呢個分價都係去翻11000幾到12000幾咁啦嚇，要睇翻你揀咩樓層嘅。咁低啲嘅話10000幾百都有，但係咧超高層揀得超高層，基本上都係往高樓層、中高樓層去揀，因為睇個景靚啊嘛嚇。咁呢個價單就係11000幾到12000幾嘅分價嘅咁都係精裝修交付，而且咧佢就都係出年啦9月份咁上下交付。咁有機會咧，仲會提前翻3到6個月交付嘅嚇。咁我都有業主買咗響嗰邊萬悅花園，亦都有業主買咗響大華悅庭嚇。無論係我哋買咗大華悅庭啦，同我哋定係同我哋買咗萬悅花園嘅業主啦嚇。咁佢哋都對我哋嘅一個服務嘅評價啦嚇，都係非常之高嘅。咁佢哋都係好信任我哋啦，亦都好好感謝各位粉絲朋友對我哋嘅信任啦嚇。咁同時咧，亦都係我哋即係會盡心盡力為每一位嚟揾我哋嚟睇樓買樓嘅朋友咧，提供最貼心同埋咧令你最放心嘅一個服務去俾到大家，令大家真真正正實現喺呢一個灣區或者講至少喺惠州呢一邊咧係真正做到安家安心置業咁樣嘅。好啦，咁今期節目咧就差唔多介紹到呢一度啦嚇。咁希望呢啲詳實嘅一個資訊咧，可以真真正正幫到大家。如果大家仲有啲咩唔明白或者想更了解多啲嘅咧，可以喺我評論區下邊留言俾我。如果中意我哋嘅一個影片覺得我哋嘅影片真正係有幫助同埋咧夠呢個即係對你哋咧係有幫助嘅，係腳踏實地拍片嘅俾我留低個支持2個字喺我評論區下邊然後咧俾翻個 like 我哋啦。如果未訂閱嘅朋友仔咧，就多謝大家俾多個訂閱我哋啦咁亦都有動力幫大家去創作更多嘅一啲資訊情況啦咁今期介紹就差唔多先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